大家好，今日係2024年嘅7月15日，今日講下足球講波。咁坦白講啦，我就好多年咧，20幾年咧，呢好少睇波。但係我以前咧曾經係波迷嚟嘅，喺讀書嘅時期又好中意睇波。我最中意就係祖雲達斯同埋車路士。咁啊，祖雲達斯咧當年就巴治奧啦、華菲安尼啦、雲埃里啦、維埃里。咁啊，後來就迪比亞路嗰陣時，我就好喜歡啦。到斯丹戴維斯、森保達呢啲啊，當然即係非常之瘋狂嗰個年代。咁啊，後來車路士我都好中意啦。古列治執教之下嘅車路士，後來就係維埃里執教，又有蘇拿、迪馬提奧啊，呢啲咧都係我好中意嘅球員。咁但係出嚟做嘢之後就好少睇波啦。咁啊，因為冇時間。咁但係以前讀書咧唔單止睇波，仲打機添，打 Winning 11又打呢個嘅Championship Manager， 又由1995年開始玩到去2000年代初嘅。咁啊，後來即係做嘢工作忙就放棄咗，所以咧最近呢10幾20年嘅足球咧，其實對我嚟講好陌生嘅。呢個斯朗拿度對我嚟講已經係新人嚟㗎啦，美斯啊、斯朗拿度對我嚟講已經好新，其他嗰啲球員咧我大部分都唔認識，所以係非常之孤陋寡聞。如果講錯咧，你哋指正一下我。咁啊，因為今屆咧英格蘭咧就殺入咗4強喎，咁所以由4強開始咧我就睇咗一場比賽，然後琴日咧決賽當然睇咗啦。咁我哋喺屋企人啦，成家人啦一齊睇，連兩個女咧佢都睇到好興奮喎，嗌晒喎，因為大女咧喺學校咧又同啲同學仔咧交換啲球員卡啊，即係佢都唔識足球㗎，但係啲同學個個都換足球卡，變咗佢都識啲球員啊，佢識嘅球員多過我啊。咁啊呢個佢知道一講個球員知道，佢踢邊隊啊？踢利物浦嘅，佢踢拜仁慕尼黑嘅，佢踢呢個嘅邊隊球隊嘅水晶宮嘅，咁佢就識得多過我。咁因為咧4強嘅時候英格蘭就入咗圍，然後咧就晉級挑戰決賽，但係連續2屆咧英格蘭都輸波喎，都係喺決賽度輸波。咁咧呢個當然係飲恨啦，係咪啊？因為咧我成日覺得如果贏咗波咧，啲人咧做嘢精神啲，經濟可能都會好啲啦，係咪？上一屆咧我就係因為咧我搭飛機落到嚟咧，就喺溫布萊啊球場度啊就踢完波，結果咧散場之後咧，啲街上邊咧又有燒雜物啊，又有掟玻璃啊，咁我嗰日就落機啊，就喺香港飛呢個嘅倫敦啊。所以見到滿目瘡痍啊，啲玻璃俾人打爛咗，咁我都有啲擔心啊。如果琴日輸咗波會唔會有影響啊？咁啊好彩就冇一個太大問題。咁但係琴日嗰場波咧，明顯西班牙咧係高2班啦，即係第一就全場咧大部分時間控球在腳，而且咧幾次即使唔係入球都能夠造成威脅喎。入球嗰2球咧都係即係毫無爭議嘅，都係非常之利落，能夠殺入中路。咁而相反英格蘭咧，無論喺4強或者係上一場，即係啱啱呢一場咧決賽咧個入球都係來得咧，即係比較令人哋即係覺得係好有啲幸運啦，係咪啊？咁而其他嘅威脅咧亦都係較少嘅全場咧能夠射到龍門嘅造成威脅嘅球咧係好少，角球都少啦咁所以咧大家都覺得英格蘭真係喺實力上咧係不如人嘅，呢個係事實。咁我作為唔係一個好識足球嘅人啦，咁我又試圖講一講，咁引述下一啲即係著名嘅作品。呢本書咧就出版10幾年㗎啦，就無數次再版嘅，就係叫做咧足球經濟學，為何法國德國會贏？今年我諗會再新版㗎啦，變成為何西班牙會贏啊？然後咧英格蘭會輸。每一屆咧，無論歐洲國家杯還是係世界盃咧，佢都會再版一次，出咗10幾年㗎啦。最緊要每一年咧就為何英格蘭會輸？咁呢本書係大賣喎。咁佢解釋咧，即係2個學者啦，其實一個球評人嚟嘅，一個學者，兩個一齊咧就試圖歸納一啲理論，點解英國會成日輸先？其實所謂成日輸咧，即係今次咧對修夫基好多人鬧佢啦，調動好保守啦，而且隊長簡尼咧踢緊呢個嘅拜仁慕尼黑喎，原來以前由熱刺而家轉會拜仁慕尼黑，俾人哋鬧啦，話全場咧冇作為，60分鐘咧係浪費咗無數嘅機會，冇威脅嘅。咁大家都覺得英格蘭真係好不堪啦，但係問題佢2屆都殺到入去總決賽，都攞咗亞軍啦。但係呢個世界冇人記得亞軍啫嘛，淨係記得冠軍啫嘛。咁呢個書裏邊咧，第一個指出咧就係因為咧英格蘭或者英國係現代足球嘅發源地，古代嘅可能係蹴鞠啦，中國嘅蹴鞠，但係現代足球咧就係英格蘭發明嘅。咁所以咧，大家對英國咧嗰個期望係好高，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咧，英國嘅球會都係厲害噶嘛。英國嘅球會過去嗰幾年係歐洲冠軍球會杯，譬如話23年就曼城贏咗啦，曼城當年咧仲係即係3冠王添咁其中佢 FA 級咧，我又入場睇喺溫布萊球場對曼聯對曼城，咁佢贏咗。咁然後21年咧車路士
19年啊利物浦，哇咁都唔錯嘅。即係近呢30年咧，其實僅次於西班牙。西班牙最厲害當然皇家馬德里，其次就係巴塞羅那啦。咁啊，英格蘭咧都係厲害喎。咁啊，同呢個嘅意大利咧係叮當碼頭嘅。意大利有 AC 米蘭、國際米蘭啦、祖雲達斯啊，呢30年咧，呢3隊都攞到唔少次數嘅。咁啊，所以佢作為一個聯賽好強，而且係足球發源地，所以啲人咧對英國國家隊、英格蘭國家隊嗱，威爾斯同埋呢個蘇格蘭。咁就相對人口又較少，威脅又較少啦，係咪？當然以前丹麥或者係希臘咧，都攞過歐洲國家杯啊，佢哋人口都係少嘅。但係咧，英國咧就首先三分咗，首先威爾斯人、蘇格蘭同英格蘭人，如果三者合併咧，可能咧個球員個質素就會提升一啲，呢個都唔出奇。呢個係第一個係政治嘅原因先。第二個咧就係人們對佢有過分高嘅期望，而呢個過分高期望咧，連攞亞軍都唔接受嘅，認為佢應該可以同意大利或者係同德國啊，同呢個嘅西班牙或者巴西、阿根廷係能夠媲美。咁但係事實上就唔係啊嘛，事實上就比起頭先嗰啲所謂足球強國，意大利、巴西、阿根廷呢啲攞世界盃嘅次數都係遠比英格蘭多好多。英格蘭只係喺60年前啊。將近60年前係攞過一次世界盃嘅啫喎，但係近呢60年都係頭先呢幾個國家嘛，西德即係後來變成德國啦，都係呢幾個國家嘛，或者近年咧就有法國啦，係攞呢個世界盃冠軍。咁所以從呢個角度去睇咧，英格蘭距離世界級冠軍級嘅其實係實力嘅爭一啲。咁但係呢個係一個現象，就人們有不必要嘅過分高嘅期望啦，就係因為聯賽同埋佢足球發源地。但係更重要嘅係咩呢？呢本書指出咗一點，因為英國咧有一個比較保守嘅社會文化，佢哋嘅球員咧就相對國際化啦，球會嘅球員。但係英格蘭國家隊咧嗰個教練啊，其實過去30年咧只係得2個外籍教練啫。相比起其他國家咧，人哋係更多用外籍教練。咁啊，而英格蘭用嘅本國教練咧，譬如話修夫基，今次修夫基踢得唔錯啦，即係帶領佢以前喺球員嘅時期都係國家隊啦，雖然又唔係話非常之突出，係國家隊嘅後衛，但係過去30年咧，只係得艾力遜同埋呢個卡佩羅咧係2個做過呢個嘅外籍教練咧，作為英格蘭，而大部分都係本土喎。喺本土嘅教練嘅情況底下咧，佢哋嘅踢法即係相對會係維持傳統一啲。你見到今次咧，佢哋踢波咧同西班牙明顯有一個好大嘅分別㗎啦。西班牙踢法咧係細膩一啲喎。係同呢個嘅巴西啊、阿根廷啊嗰啲南美風格咧相對接近一啲嘅，而且英國咧都係用一啲現代科學嘅方法，就係咧兩邊就係落底線又斬中，李健和式嘅斬中，就用呢啲方法咧喺即係禁區內造成混亂入波。咁當然佢最後入球嗰球都唔係用咁嘅方法入到嘅，都喺呢個禁區外咧喺弧頂射入嘅。咁但係西班牙咧個組織力咧好明顯就強一啲嘅，呢個同嗰個足球文化係有關係。但係呢本書咧最大嘅爭議係咩咧？就係因為咧佢就話，喂，英格蘭國家隊第一領隊都唔係外國人啦，少咗文化交流，少咗新嘅衝擊。其次咧就球員咧外流嘅機會率都細，因為英超咧係做得最出色嘅聯賽啊嘛，所以英國嘅球員咧大部分咧都願意留翻喺本國度踢波。咁當然而家都有2個國家隊嘅成員而家係外流啦，但係以前咧即係最輝煌嘅時期，幾十年前啊，嗰陣時係好少嘅，直至到碧咸啊、奧運啊、麥馬蘭文啊嗰陣時咧有試圖係外流，但係外流咧除咗碧咸之外又唔係好成功嘅。反而咧即係話西班牙、意大利啊、葡萄牙啊，佢哋呢啲咧喺外國嘅聯賽裏邊咧係能夠取得呢啲成績嘅，譬如話今次哈利簡尼。即使去到呢個嘅拜仁慕尼黑，都未話去到呢個最頂尖嘅水平喎。球會係頂尖啦，但係佢嘅表現咧，即係有啲人都係不認可喎，起碼係喺今次歐洲國家杯上面係不認可嘅。咁所以咧，佢話咧呢個作者就指出咗，因為英格蘭人、英國人佢哋唔係好願意外流，即使外流咗咧，闖出成績、闖出名堂、吸收新嘅技術咧，亦都相對較少，所以佢踢法咧，比其他嗰啲國家，西班牙、葡萄牙、意大利係相對保守一啲，比法國又保守一啲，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佢哋個創新能力係較低。咁呢個係另外一點啦，仲有一點啦，呢點咧，我認為係全書最大爭議嘅，就係話比起意大利、比起西班牙嗰啲國家咧，英格蘭嘅球員啊學歷水平係較低。
佢哋話咧只係得13%嘅英超球員。佢呢本書寫成最初版咧就係08-06年嘅左右時期，用嗰一年嘅數據就係只係得13%嘅球員咧喺聯賽，英格蘭嘅聯賽係嚟自中產階級家庭嘅，大部分係嚟自貧民窟嘅。因為咧對於貧民嚟講咧，踢波上流係一個最有效嘅手段，所以巴西人又係咁啊，阿根廷人咁啊，佢係透過踢波嘅上流去獲得認可，獲得呢個嘅社會流動嘅地位。英國又係喎，佢哋重點咧就培訓啲細路咧13歲就要去開始訓練踢波，16歲咧就要離校，然後成為職業嘅球員咯。咁啊，但係佢話比起頭先嗰啲國家，法國啊、德國啊、意大利咧，佢哋咧佢哋嘅職業訓練咧，除咗訓練足球之外咧，更多會訓練咧學術嘅，學術同埋足球係並重嘅。咁呢個書個作者就話咧，意大利人啦、西班牙人啦、法國人、德國人啦，西班牙可能其實分別唔係好大啦，但係德國人、法國人同意大利人咧就更注重學術，所以更注重學術嘅時期球員咧，除咗踢體能之外啊，仲踢法會細膩一啲，會更多思考大腦咯。咁啊，美斯去到呢個嘅巴塞羅那受訓，唔知巴塞羅那嗰個球會會唔會俾一啲學術嘅訓練佢啦？但係相反，英格蘭嘅青訓系統咧就純粹係訓練呢個嘅足球，訓練體能，訓練呢個嘅足球嘅技術。但係即係嗰個大腦啊，就冇好似出咗意大利嘅派路啊，呢個法國嘅斯丹啊，呢個嘅德國嘅馬提斯啊、馬圖斯啊，或者叫做奇連士文啊，呢啲級數嘅球員咯。英國咧真係冇喎，咁啊過去幾十年最有名嘅就係咩連尼加、碧咸啊，咁啊即係比較踢得聰明一啲嘅啫。其他你話去到呢啲級數咧，真係好少見咁所以佢個作者就指出，因為英國嘅制度就係主張有錢嘅小朋友咧話去學板球、學 cricket 啊、板球啊，或者學呢個 hockey 啊，女仔啊學 hockey 啊，男仔啊學板球，啲高級啲嘛，草地滾球啊。咁啊，相反啦，平民呢一啲嘅球員咧，平民一啲嘅家庭咧，就俾多啲仔女咧機會去踢波，所以結果咧就冇咁聰明。英國人踢法咧就係粗枝大葉，以前咧就長傳急攻，但係而家都科學咗嘅。因為我睇一啲報道咧，譬如話意大利一個球員好厲害嘅，以前我踢波嘅年代我都有睇嘅，拉素文仙尼啊嘛，喺呢個英超執教嘅時期咧，佢都唔係好接受用一個嘅大數據去指導啊，譬如話大數據要講到去呢個禁區外45度角弧頂，即係用呢個嘅斜入咁嘅方法咧，頂頭錘個入球比例係最高，佢哋都唔係好接受對於大數據現代科技咧唔係好接受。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又咁諗啊，而家球會咧係更多用咗現代科技咧，大數據踢波咧，同埋訓練咧，我覺得就係呢個亦都係除咗我出嚟做嘢話太忙之外咧，亦都係其中嘅原因啦。我少咗睇波，因為而家睇波咧機械化咗佢哋嘅球員咧個人嘅技術咧冇以前咁犀利嘅，或者其實係犀利過以前嘅。先進咗，理論上應該先進過以前噶嘛，但係個人化冇咁犀利。以前睇馬勒當拿嗰種嘅扭波，睇斯丹嘅賠傳係咪啊？睇呢個碧咸嘅七旋斬，睇呢個朗拿度嘅突破中路切入，朗拿甸奴嘅即係技術卡路士嘅長炮式嘅呢個罰球，嗰個年代睇到即係好瘋狂喎。睇李華道巴西嘅球員李華道嘅插水。呢個係好好睇嘅喎，咁但係而家咧就似乎機械化咗，體能強咗。其實 NBA 都有咁嘅問題，而家 NBA 都係以射三分，因為三分嘅效率高啊嘛，40幾個%三分，往往係比50幾個%嘅兩分咧，嚟得係更致命喎。咁所以多咗人射三分啦。咁結果咧喺呢個嘅即係內線嘅衝突。內線嘅一啲碰撞咧，以前奧尼爾對呢個嘅 Dennis Rodman 哇嗰啲衝突係幾好睇啊！而家冇咗嗰啲以前嗰啲溝密窿奧拉祖雲嗰啲好好睇喎，而家冇咗。咁所以現代運動咧都普遍有呢個問題，科學化咗之後咧失去咗人性化，所以咧其實未來 AI 時代都係 AI 可以取代好多行業㗎，可以取代好多我同你嘅嘢嘅，但係就冇咗好多人性化嘅嘢啦。而家譬如話球證會睇 VR。冇咗以前嗰啲誤判喎，以前嗰誤判睇到人咧咬牙切齒好嬲嘅，即係而家係公平咗，但係冇咗嗰種咧睇波嘅時期嘅投入咁所以現代就係咁啦，人係會錯噶嘛，人係經常錯，我都會經常講錯嘢噶嘛，我都經常會做錯一 decision 嘅喎，咁所以錯有錯誤嘅即係
吸引力啦，尤其是喺運動賽上邊啦，好嘛？Anyway，今日就講到呢度啦，我班門弄斧啦，因為我都唔係一個專業嘅球迷啊，亦都好少睇波，但係咧就睇完嗰本書咧就導讀一下俾大家聽。OK，咁希望有興趣自己可以上網 download 嗰本書啦，2磅幾啫。OK，今日講到呢度，拜拜。